Hello，大家好咁啊，好似一個禮拜冇拍自由拖啊，咁今個禮拜拍翻啦。咁呢輪有啲嘢整啫，咁又唔係真係話想拍咁疏嘅，同埋有陣時題材嘅嘢唔係成日都有嘢講噶嘛。咁當然都有啲嘢發生嘅，咁但係有陣時亦都而家又寫 Patreon，咁有啲嘢寫咗，有啲嘢講咗。咁而家大家都可以支持下嗱，即係支持下 YouTube channel 啦，真係做得好辛苦啊！呢排真係增長得好慢咧，而家個即係13K 路途咧行都未到咧，而家12900幾咁樣咧，點解行極都唔到13K 咁咧？即係有啲派發率又少啊，得閒 share 俾朋友仔睇下啦，真係做到嘔心瀝血㗎係啊！咁啊，但 anyway 啦。咁啊，即係 YouTube 一套啦，二嚟就開咗 Patreon 啦，咁就即係我主要都係放啲文字嘢上去啦，咁大家都睇下啲寫下文啊，又有啲其實財經嘅嘢啊，咁亦都有啲其實有啲關於行業啊、個別股票啊，有啲我都特登即係抽出嚟，咁當然嗰啲係收費嘅，咁但係即係有啲我抽出嚟覺得比較特別啲，有啲得意啲嗰啲，或者有啲關注啲嗰啲嘢就抽嚟，可能要收費啦。咁但係當然咧冇收費嘅嘢都有啲其他嘢嘅，即係你會見到有啲股票介紹啊，咁亦都有啲係直情即係 public 嘅 to all 嘅都有嘅。即係幾個種類都有啦，任君選擇啦咁樣。即係當然你俾錢就會有啲好嘢啦，咁講啦。咁但係即係如果你話就咁睇嘅都有嘢睇嘅咁樣講啦。咁啊 Patreon 嘅個西唔使留低啦啩？咁如果真係睇得自由 talk 嘅應該都有嗰個西㗎啦。咁所以我就唔特登留啦。咁啊，去翻主題啦，咁啊，即係呢排嘅大市啊，升到砰砰聲啦，美國咁啊，突然間啲人就好似如夢初醒咁，覺得哇，美國原來升，哇係咁升，即係全部都要呼撈重倉咁樣，即係幾得意喎。其實我自己覺得啦，咁講，如果你話 Nasdaq 咧，如果即係Nasdaq 100咧，其實個低點係16000幾嘅喎。即係而家係21500喎，差唔多。即係佢其實升咗 total 差唔多5000點喎。道瓊斯就4800點喎，而家係6000點喎，差唔多升得至1200點喎。但係你會知道佢嗰陣時講咩解放日係咩4月9號喎，4月9號到而家幾多號？5月16號啫喎，一個月鬆啲喎。呢個即係跌幅加，即係跌到嗰陣時嘅升幅去到而家，即係佢唔係9號添啦，即係冇逆息嚟係添啦，就係嗰陣時開始跌啫嘛。咁所以你話呢個咁嘅跌幅，再加呢個咁嘅升幅，其實真係好誇張喎！即係去到呢個 moment，大家就覺得啊，美股仲有排升喎，咁樣先最勁嘅地方喎。即係我覺得，即係嗰個即係個調整個心態，突然間可以快得咁緊要，呢個真係太厲害啦！實在太厲害啦，我都跟唔上大家嘅步伐啦。咁我至於港股方面啦，咁其實反而咧，你會留意到咧，其實出咗呢個即係中美嘅停火啊，即係停90日嗰度咧，其實咧港股咧係對地嘅，反而即係你會見到對地，一嚟就個股市對地啦，二嚟你見到即係突然間之前嗰啲即係資金流入即係亞洲區嘅貨幣咧，突然間就走翻晒啦，所以你見到港元而家因為息低咧，就走到7.81添。我之前咧係有啲嘢要唱錢嘅，咁但係咧好彩就冇唱7.75咁樣，咁唱咗就真係喊都無謂啦。即係呢一程可能係等7.85唱都仲得，咁所以咧反而咧就即係呢一部分係幾得意嘅，即係成件事，即係我自己覺得。本身咧港元嘅利率又真係唔使去咁低，當然你可以話其實有幾樣嘢嘅，因為資金冇乜出路嘅，其實成件事就資金冇乜出路啦。二嚟就係冇乜嘢做啦，即係 activity 好低啦。咁你話即係香港又得意在，其實你話香港嘅借貸好多咧又唔係喎，即係又但係啲資金又冇乜出路，即係錢咧大家咧都有啲嘅，但係咧就叫做即係都要用光緊自己嗰啲子彈多啲啦。你話即係大家好多錢人就即係可能係少啲嘅，但係用光緊子彈人就多啲嘅。咁所以成件事就係咁樓又本身又啲價又唔係咁好咁樣，即係你話即係炒減息、炒地產上去嘅，即係咪長策咧？當然唔係啦，短策都 OK 嘅，我相信。但係長策就真係唔多似嘅，即係始終我都覺得老問題嘅。而家即係香港即係翻咗去次去就發覺老問題就係其實就係本身個城市老化得太緊要啦，即係個人個城市老化得太緊要，亦都唔係個核心去建設嘅時候咧。咁其實你想去行幾多啊？即係你想嗰件事去幾多？即係同埋個制度上，佢只會越嚟越近即係內地嘅制度嘅啫，佢唔會越嚟越行得即係高端啲噶嘛。即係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個 premium 其實只係會越縮越窄嘅啫。即係個大陸其實講真，大陸啲樓跌得好多㗎，啲真係唔係講笑，跌得好鬼多。其實香港嘅跌幅真係完全跟唔上㗎。即係你話香港嘅跌幅要跌到點樣？好似跟啲的士牌啊、小巴牌啊嗰啲咁嘅差唔多啦，真係即係純粹講個 asset 嘅 value。但係
當然啦，因為你有好多原因嘅，你唔可以跌得咁急噶嘛，你又死晒咁啊，銀行又死，即係好多人會死噶嘛，只可以令到希望其他嘅 catch up 就佢一路唔升，咁已經係贏噶啦嘛。呢個係一個即係其中一個遊戲玩法嚟嘅。咁但係就變相令到成日即係個香港活力係真係叫做低嘅，即係整體嚟講咧，尤其是好似而家咁，譬如可能恒生出 news 就炒下人咁啦，即係你見到其實就算好多地方都係啦 Microsoft， 即係而家反而咧你越可能係中產啊、白領啊、高，即係反而有啲高即係相對高端技術又唔係完全不能取代啊，即係律師、醫生啊嗰類型嘅咧。真係好容易，即係隔幾年就不靚招嘅，呢個真係唔係講笑，因為始終佢嗰個可取代性同埋需要取代嘅地方係多㗎，即係就算係教師又好啦，即係好似咩標基咁講咁樣，即係其實好多幾樣嘅行業咧，其實即係間時係即係叫高薪厚職嘅嘢咧，就變咗一個即係高危行業。你諗下而家其實炒嘅 mini 啊，全部都係講緊即係啲 software engineer 嚟嘅，即係總之全部寫軟體嗰啲咧就賴晒嘢嘅。即係一收人叫人哋嗰啲咩新行業叫你做咩 prompt engineer， 咁但係其實講真啦，你嗰啲都係即係點講咧，即係都係一個叫做暫時性嘅嘢咯，即係你話係咪好好咁樣又唔係咯。咁當然啦，你話可以話再做高端啲嘢係更加我哋出路嘅，係嘅。咁但係就變咗有好多，即係其實最慘就係其實你做嗰啲嘢咧出到嚟咧冇乜相關聯性嘅，即係 software engineer 咧即係冇乜關聯性嘅嘢咧，你做嘅時候咧係真係唔知做翻啲乜㗎，即係可能即係孭起頭家但係又唔知做乜，咁之前就高薪厚職咁樣，真係可以嗨到阿媽都唔認得㗎。即係而家世代更替咧，真係冇一個特別安全嘅 area 㗎。我成日都同我啲細路講咧，其實真係講真，你唔好理而家咩嘢都好，其實。即係你而家有幾多都好，你將來可以乜都冇晒都唔奇嘅，因為個世代更替就係咁咧。本身同埋講真，你而家即係個個國家孭咁多債，邊個國家威踎先你係唔知道㗎。咁所以即係成件事我自己覺得，即係而家其實即係大家真係要裝備好自己嘅嘢多啦，即係唔好諗住你而家自己褲袋有幾多就係幾多啦。真係可以一時餐發，真係喳聲乜都冇嘅。即係我成日都即係有咁嘅心態嘅。其實即係我唔會覺得即係因為好多咁樣，所以收得好安全。我唔會覺得係咁嘅心態嘅。即係 keep yourself up to date 係好緊要嘅呢啲咁嘅時代。同埋加上咧，講真，我有樣嘢就好想講嘅就係咧，即係例如好似你見到啦，其實即係香港人移民嘅浪潮都唔使講啦，由台灣講到加拿大，加拿大又講咗去英國。即係幾個地方咁樣，即係澳洲紐西蘭就好啲，一開始啊就落晒你閘，就唔俾你嚟啫，咁啊好地地啊，係咪？咁但係你話如果純粹講，即係好似台灣咁樣，即係咁啊，大家去完加拿大輪就全部入唔到走啦咁樣，跟住你好似加拿大咁樣就批得超慢，咁批到你批唔到走啦，咁即係總有人做到嘅。咁但係咧就即係後排嗰啲咧就大鑊啲。咁而家到英國啦，搞下又追到即係到我哋啦，咁啊到英國啦，咁其實我想講咧，英國咧呢樣有幾個 implication 喺度嘅，即係而家啲人都睇嗰個咩即係嗰個嘢影唔影響 BNO 咁樣嘅。我橫睇掂睇都覺得佢影響嘅，即係橫睇掂睇佢都影響嘅，即係在地都影響嘅，係冇唔影響嘅地方嘅。呢個係即係佢而家暫時冇 rule 嘅，同埋我都睇到個 CNN 講㗎啦，即係唔係 CNN，BBC 講㗎啦 ，BBC 已經話咗其實個文件度咧將佢 clarify 嘅咧都係話影響嘅，即係暫時我睇到啦，news 就話其實都係影響嘅，所以即係大家就要知道其實要數下時間啊，咁喺呢一部分我暫時就見到啦，係應該影響嘅。係有啲遲嘅，今日夜晚先拍啊，咁我都有啲眼瞓，咁所以速戰速決啦。講翻 Moody 3條 A 啊，Moody 3條 A 其實我覺得都有啲遲㗎啦，咁都唔係咩新嘢。咁我覺得佢 downgrade 咗美國嘅都幾合理嘅，因為你睇個 US debt clock， 咁如果大家有睇下條 Donald Trump 片都知道，即係美國負債幾咁快先啦。其實佢個速度太高嘅地方就係咩咧？佢19萬億已經講得還唔到38萬億，我而家點還啊？咁同埋佢息得咁高咧，你 roll over 啲息嘅時候，啲債息好又高 ，roll over 個成本又貴，咁所以你點都係唔係得 high 嘅？你呢部分好難搞。我自己覺得就即係變咗係咩咧？即係對佢嘅長債嘅息就真係會爭啲，即係短債可能係因為會為咗覺得有減息嘅空間，即係個操作嘅區間有減息嘅空間，點都係會即係個頭點都會低啲嘅。但係個尾真係可能去到連10年、20年、30年之後，即係之後都會退到嗰啲咩57啊啲，即係之前嗰啲開始會慢慢有啲影響，大家都要小心，因為 yield curve 嘅嘢咧都係一個叫 interpolate 咁樣去做嘅。咁後面嗰啲就算幾高都好咧，都會將前面嘅慢慢推高翻少少嘅。呢個都係好常見嘅事情嚟嘅。不過所以即係大家要留意翻，即係呢個其實
即係佢成件事嚟講，咁佢當然佢意思就話佢嗰個即係有咁嘅負債水平，國家生產啊各方面計埋埋咧，其實真係佢不嬲都3條 A 都係俾多你㗎啦咁樣，所以即係而家都叫做做下嘢，等你啲人唔好太興奮咁樣。咁樣對股市嘅影響係乜嘢咧？咁通常咧都係震一震咁樣，咁同埋有陣時喺美國嗰啲咧，呢啲咁樣震人都冇一件事咁樣，呢個都係問題嚟嘅。咁但係亦都可以有另外一種情況嘅，即係有啲可能一 trigger 完就可能跌10%咁樣，即係最後尾呢個都有發生過嘅。咁所以即係第一刻嘅 instant 嘅反應就係唔算太好嘅嘢啦。咁當然咁就係咪死人冧樓又唔係咁樣啦？呢個係即係我自己對即係呢個俾人打機3條嘅睇法啦。咁當然如果你問我即係你喺呢啲時間開始建倉，我真係其實點都贊成唔到㗎啦。所以即係只係大家諗下啦。咁另外就係講下呢個 BNO 嘅問題啦。咁其實真係工黨呢啲反口覆舌就嚟㗎啦。咁但係你問我，即係今次其實講影唔影響到即係呢度嚟嘅港人咧，應該係影響到㗎。我自己覺得，即係雖然我睇過好多篇唔同嘅嘢話影響到、影響唔到、影響到唔到，但係即係我覺得正常咧，佢因為我見到BBC 咧都話幾日後修訂嗰個咧，都講話係會影響到嘅機率高啲咁，所以算啦 anyway 啦，即係只要即係到時你搞得嚟都好耐啦。咁其實第一件事大家都知道咧，由呢個 Green Paper、White Paper 咧，嗰啲變咗條標咧都好耐嘅。咁所以就有資產呢樣又嗰樣搞一大輪先到嘅。咁再加上去到立法又再搞一大輪嘅。咁所以即係搞得成年幾兩年嘅，即係你開快車都搞咁多快嘅產品嚟嘅。不過問題就係佢如果佢跟住呢樣嘢咁樣咧，都去到2027年先就正如你買先入隻咧，咁係真係會麻煩少少。我相信你見即係佢個角度嚟講，呢個都係留意嘅。不過今日因為太眼瞓啦，所以我都講到呢度，即係希望即係好少自由拖咁短嘅，但係真係太眼瞓啦。咁所以就去到呢度啦，拜拜。